星期六嘅中午時間，歡迎大家聽緊嘅 FM104新城財經台直播室咧。除咗有程海欣程主播之外咧，仲有我身旁嘅嘉賓，世界自愈力及念力研究院嘅院長彭趙奕森院長。噔噔噔噔，你好啊，程主播，好得不得了啊！係啦，見到你今日咧，淨青春無限啊，即係青春真愛青春，梗係啦。成個 look 都已經係話俾人聽咧，你個春天嚟咗啦！冇錯，又加上又過咗嗰啲經值咧，小人要打就打晒，走就走晒啦，係咪？一切都會好噶啦，成日都有呢種感覺咧。其實我哋嘅身體啦，或者我哋嘅人嘅面容啦，啲氣息咧，其實真係跟我哋個心，心情啊嘛，乜嘢都係隨心可以轉嘅嚇，即係外邊嘅嘢你冇辦法之控制啦，但係你自己點樣睇呢個世界上發生緊嘅嘢，或者周遭嘅人咧，就係自己個心係啦，要管好自己嘅心，咁就得㗎啦，冇事㗎啦。隨心轉啊，因為咧咩外景咧都係自己睇得到，然後咧其實自己會唔會接受嗰種嘅景象咧？定係唔接受咧，或者係有其他嘅諗法咧，都係個腦嗰度同個心嗰度咧，要一齊轉到咧係乜嘢咧？同自己個能量咧係相符就好啦，即係正嘅能量咧，就係由正念開始嘅。我記得咧，即係識咗院長冇幾耐咧，院長都有同我講過啊，程海欣你有一種如果我冇記錯啦，即係你都幾有親和力嘅咁樣。咁啊最近咧。即係我就想分享一下咧，即係我家人啦，即係姐姐啦，咁佢個身體即係反反覆覆都有啲問題，咁又跟阿院長有學太極行功啦，勤練功啦，咁跟住亦都有試過辟谷啦，咁但係佢始終因為以前係一位專業嘅職業嘅運動員啦，咁所以咧佢個心咧都未係即係咁快可以靜落嚟，都有好多好想做呢樣，好想做嗰樣，咁同埋接觸好多唔同嘅朋友，最近講一樣嘢都幾得意喎，佢話咧。唔知即係佢就話唔知點解咧？佢話咧其他啲朋友去揾佢同佢傾偈咧，佢覺得好煩啊！即係會影響到佢嘅情緒，就覺得唔舒服嘅個身體。佢跟住就同我講唔知點解你次次嚟同我傾偈咧，我又覺得好舒服嘅喎，咁樣即係呢個都係一個即係磁場嘅問題啊，係咪啊？其實我哋成日都講氣場。氣場，咁呢個氣咧，其實喺每個人嘅身體啊，就有正同埋負嘅能量。表達到出嚟嘅，咁我哋其實人與人之間咧，你可以見到一個人嘅時候咧，你會覺得開心嘅時候咧，你會開懷嘅話咧，其實個懷咧就係咩？你個心會打開嘅，係啦，你會發覺咧，你開始同佢可以交流啦，咁咧就有一個好嘅氣場開始咗啦。但係如果呢個人咧佢唔開懷咧，即係其實佢對呢個人，譬如有保留啊，有一種負念啊，或者係未知嘅事情發生喺後面咧，通常個心咧就會生咗閘嘅。就係其實喺我哋嘅後面咧，我哋叫合脊穴啦，有一個穴位，咁咧喺背脊㗎。背脊係喺嗰個即係我哋背部咧有個好似雞翼位嘅個位置咧，同嗰個脊柱嘅之間咧嘅中間位，咁你會發覺咧，其實嗰個就係我哋其實講練功嘅時候咧，要開我哋嘅三關咧，第二關嚟嘅。咁自細咧，好多人咧就係帶咗一啲負念嘅時候咧，或者係人與人之間開始唔相信對方嘅時候咧，或者俾人呃過啦，即係。呢種嘅情況咧，呢個閘咧，其實就係關會閂埋嘅，會閂埋。佢幾時會開咧？就係佢見到一啲佢好信任嘅人，或者好正念嘅人，佢就自動可以開翻嘅。咁而且咧好暢懷咁樣咧，即係好舒暢咁樣去好享受咁樣大家嘅見面。所以咧，好嘅氣場咧係加能量嘅喎，你會發覺咧，邊個偷咗你能量咧，或者邊個加咗你能量咧，你會知嘅喎。嗱，例如果你同一個負能量嘅人傾偈啦，傾完之後咧，你離開咗10分鐘、20分鐘咧，你都發覺個人好攰。
OK，咁但係如果你同一個咧正能量嘅人咧，即係充滿正氣嘅人啦，咁你同佢傾完偈之後咧，你都發覺人振奮喎，係好開心喎，好開心喎，同埋咧好有力量咁。係啊，嗰個人直情個精神面貌都唔同咗嘅喎。咁所以咧喺我哋氣場裏面練功嘅人咧，你會發覺咧一啲都即係有一啲人咧係因為身體唔舒服啦，有啲病痛啊而嚟嘅咧。我練完功之後咧，都直情係兩個人嚟嘅。我都記得有一次去你哋嘅練功堂咧，有啲分享會，有位女士啊，佢好似講到佢有個女係唔知10零歲、20零歲咁樣，都係後生嘅。跟住咧就係佢話佢以前咧就係好負能量嘅，即係諗嘢各樣。佢話佢晚喺度多謝你，我唔知你記唔記得，不過可能你太多個我知邊個，因為佢成日翻嚟練功嘅，佢女就好少翻嚟嘅，因為上班嘅關係。但係佢簡直係當你係呢個救命恩人。佢話因為你即係令到佢個女練功之後咧，佢個女成個性格啊個人咧改變晒。係啊。我都見過佢個女，因為我哋有咩活動咧，有聚餐啊、茶會啦，佢個女即刻叫佢媽要報名。我第一時間舉手嘅，下次一定要介紹我識下先。係啊，好啊，係啦。咁我要提翻啲聽眾先嗱，我哋喺節目入邊提到院長啦教嘅太極五行功啦，或者我哋講呢個自我康復工程啦，自我康復其實就唔係一定係哇要有咩絕症啊！你睇晒醫生咩都處理唔到嘅問題。其實我哋人生咧，即係除咗我哋嘅身體之外，我哋嘅思想啊，我哋嘅諗法，或者頭先我哋講話，我哋概括稱嗰啲為一啲負能量嘅人咧，其實都係同我哋究竟我哋嘅身體入邊啲氣咧夠唔夠有關係。即係佢唔係淨係影響我哋身體嘅運作，可能有機會影響到我哋諗嘢思維嘅模式嘅。咁如果大家想了解多啲，或者想進一步認識咩叫太極五行功咧，嚟緊有個免費嘅健康講座，就喺12號4月頭4月12號星期六嘅晏晝4點半鐘。咁如果大家想登嘅話咧，可以即刻 WhatsApp 94098168 94098168有得，又或者咧直接打電話報名咧，就係28661768。28661768 4月12號星期六嘅免費健康講座。因為我諗我哋喺節目入邊都講咗好多，即係唔同類型嘅個案啦，都係同身體啲病啊啲問題多啲嘅。咁但係其實講到話一個人嘅即係性格或者佢諗嘢嘅方式或者佢嘅思考模式，原來咧都可以通過去鍛鍊呢個太極五行功咧有所改變嘅嚇。即係千祈唔好諗住係咁噶啦，生出唔係嘅。原來真係經過一啲時間之後咧，你會發覺有啲轉變。咁大家去聽呢個免費嘅健康講座嘅時候咧，到時就會認識更加多啦。記得啦，94098168 94098168，或者直接打電話咧就係28661768。因為好快脆啊，喺4月份咧，大家都知啦，嚟緊又有父子假期啦，咁有一個3天或者6天班嘅課程咧，咁大家可以聽咗健康講座，然之後報名又得。又或者你話直接我報名都得嘅，係啦，3日嘅課程或者6日嘅課程嚇，由18號開始，咁都可以利用呢個電話號碼去查詢28661768。同埋今日我哋咧特別鼓勵一啲朋友咧，除咗係自己報名參加之外咧，你不妨即係我覺得兩樣嘢啦。第一就有個盤啦嚇，大家一齊聽下講座，可能你嘅另外一半或者你嘅仔女都會得益啦。咁第二樣嘢就係我知道有啲可能老友記啊，佢參加呢啲課程嘅時候，屋企人唔知佢做乜，咁之間咧就有啲你上咩堂啊，俾人呃，你知而家好多咩即係提堂騙子啊嘛，係咪提子啊嘛？咁如果你報名特別係參加呢個免費嘅健康講座，咁就可以即時報2個或者3個，同埋另外一半叫埋仔女陪你去都得。咁起碼你讓你嘅家人都知道你做緊乜嘢。因為呢樣嘢好緊要，因為我哋轉頭翻嚟都可以分享一啲即係情況啦嚇。因為你往後嘅日子，你嗰條正所謂練功之路成唔成功，好唔好行咧，行得順唔順利咧，都係需要好多 support。除咗你自己本身夠嗰個定力同埋恒心之外，你側跟有冇人支持你咧？有冇人鼓勵你？亦都知道你做緊乜嘢？即係係啦，你做咩啊？晚晚喺度閂埋房門咁樣，好似即係好神秘咁，即係唔係一樣咁神秘嘅嘢嚟嘅。咁所以最好就係喺聽免費健康講座嘅時候，同埋家人或者另外一半或者朋友咯，冇所謂㗎。咁啊同院長嘅同事講，你打電話登記嘅時候可以話我哋有2個人或者3個人都可以安排㗎嚇。28661768，休息一陣先。
休息翻嚟咧，繼續啦。星期六中午嘅治癒人生，我哋有句金句嘅，治癒人生就有無限可能。即係無論你嘅人生入邊想做啲乜嘢都好啦，你都要首先搞掂好自己先，係啦，要處理好自己先至可以理其他嘅嘢噶嘛。咁講到話即係處理自己嘅，無論係身體一啲問題啦，或者頭先我哋講話哇呢啲負能量嘅問題咧，咁有時有啲朋友就可能唔係好察覺啊。你經常處於一個咁嘅叫負能量當中，其實對你嘅身體咧都會有好大嘅影響。係頭先我哋又講啦，即係話希望啲聽眾朋友如果真係有興趣，對於太極五行功點樣令到我哋有一個比較負念，擺翻正咧嚇，有深一步嘅認識嘅話咧，咁啊記得啦，喺12號咧，我哋有個免費嘅健康講座，大家咧可以即刻 WhatsApp 又得，打電話咧就28661768。WhatsApp 咧就係94098168，同埋頭先講咗啦，亦都鼓勵啲聽眾朋友啦，可以同朋友啦，可以同屋企人啦，可以係另外一半啊或者仔女咧一齊去聽，因為喺成個過程入邊，當你聽完個講座，你有興趣參加啲太極五行功嘅課程，咁起碼屋企人就知道你做緊乜嘢啦。咁亦都好希望將呢一個咁正向嘅信息，唔係淨係自己得到啦，同屋企人。有唔少院長間都可以分享一啲個案嚇，即係自己學咗之後，或者同屋企人一齊學，都成為咗一個家庭幾好嘅一個叫做大家一齊去令到改善到健康，令到成個家庭好和睦嘅一個方法啦。咁兼且有時有院長有啲唔同嘅活動，咁啊大家即係家人一齊參加嚇，嗰種開心和合嘅氣氛都係幾好㗎嚇，唔錯嘅。咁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登記呢個免費健康講座，12號星期六嘅晏晝4點半鐘，94098168，94098168，或者直接打電話咧就係28661768，因為好快脆啊！喺4月份咧18號咧就有3天或者6天嘅課程，大家都可以選擇嘅。登記嘅電話號碼都係28661768。不過講到話即係屋企人啦，或者家庭嗰種氛圍咧，即係究竟係正向定係負面嘅思想咧，其實嗰個影響就好深遠喎。係啊，冇錯，即係假設咧，大家都可能頭先我講嘅氣場啦，咁譬如自己唔好心情嘅時候咧，帶住一種負念啊，即係我哋啲念頭咧好厲害嘅喎，原來咁咧會令到我哋咧，起碼個成個人咧嗰個生理狀態啊。生理狀態即係你帶埋嗰啲情緒啊，同埋嗰啲氣沖沖啊，嗰種憤怒啊，或者恐懼啊，咁樣行入個屋企咧，其實成間屋咧都已經係受你嘅氣場影響咗㗎啦。不過咧，好多人就係唔知道原來咁嘅影響咧係會傷身嘅，即係影響我哋嘅健康好厲害嘅。即係如果譬如憤怒咁樣啦，憤怒佢又可以譬如發出嚟啦，發出嚟咧咁就成個即係譬如家庭裡面所有人都震動晒啦，係咪？咁所以咧嗰啲嘅負能量咧就搶走咗其他人個身體裡面嘅正能量，個個都唔敢出聲啦，或者個個咧都或者係受呢種嘅情緒影響咧。佢可能有一種反抗啊，咁亦都係另外一種又將個氣場咧又再拉低啲，咁就變咗個負能量越嚟越大咧，咁冇人會開心嘅。咁啊，大家可以諗啦，院長你講開我打斷你下先。咁咧，大家可以諗下，有時我都會聽到側邊有啲人講咧，就係啲屋企人咧好得意喎，一個病咧。你有冇發現啊？呢個病嗰個又病，個仔女又唔知咩事，跟住阿爸又乜嘢阿媽，呢個會唔會就係同佢哋即大家可以諗一諗，究竟你喺嗰個屋企啊，嗰個家庭入邊嗰個氣氛係點樣？係好開心、好和睦啊，還是係即係你唔睬我，我唔睬你啊？或者係咯好多呢啲拗撬咯。係啊，甚或乎嗰啲動物咧，點解有啲動物咧無端端會生 cancer？好多添喎而家。其實即係除咗食嘢啦，啲主人嗰啲情緒都好緊要嘅噃，即係我哋人與人之間嗰個相處咧，都俾到一種氣場去干擾嗰個人個身體嘅震動啊，嗰種頻率啊，咁所以一個人震晒嘅時候點會健康啊？即係
即係唔開心。係咯，我哋你震嗰時候定啲都會咁講噶嘛，係定啲唔使驚咁樣係。咁話說咧就係、有一位前2個月嚟參加嘅學員，一位男嘅學員啦，其實係新城嘅聽眾嚟嘅。咁啊早2個月嚟參加咗呢個課程。咁佢咧就話咧，佢去其他嘅地方咧，佢都參加過好多講座啊。咁咧周圍學嘢啊，咁即係其實係佢屋企人咧係咁推動佢周圍學嘢，或者係做任何唔同形式嘅治療。試完咧就係因為佢已經係做咗好多患疾嘅治療，即係佢本身係癌症。咁佢做完一次嘅治療，有幾個月嘅，咁啊歇息冇幾耐又復發啦咁樣。咁其實佢復發又再復發咧，去到而家咧都即係鬥爭咗幾年嘅，即係差唔多3年啦。咁但係咧就個人又越嚟越即係唔開心啦，當然，而且咧係冇晒生活質素，瞓唔到覺啊。咁又食嘢就唔係好得啊，因為佢嗰個病情咧其實係有一部分喺消化系統裏面嘅。咁佢嚟到嘅時候咧，佢就結果當然參加咗啦，2月份。咁啊個課程完咗之後，佢又而家都仲喺度練緊功。即係又翻嚟練功。有翻嚟練功堂嘅嚇。咁佢太太都好支持佢啦。咁因為見到佢開心咗。咁而且咧就即係去做任何其他嘅，譬如睇中醫啊，或者係其他嘅一啲治療嘅方案咧，佢其實已經做到盡咗㗎啦。個醫生都已經放晒手嘅，即係話幫唔到啦咁樣。咁但係喺咁嘅條件底下咧，就係佢嚟係開心咗嘅。咁同埋咧即係瞓覺，雖然佢完全以前就瞓唔到，而家咧就瞓到啲嘅。咁越嚟即係有啲進展咁樣啦。咁佢起碼都瞓到4-5個鐘啊，或者係有陣時係淺睡啊，咁都好過之前係得個痛字啊，或者係輾轉反側啊咁。咁我哋即係練功咧，其實係不斷咧係調整我哋自己身體裏面嘅肝心脾肺腎嗰個功能嘅能量啦。要調整嘅過程之中咧，咪令到嗰個人咧，佢可以做翻應該正常嘅嘢，做到多啲都好啊，係咪？咁喺咁嘅條件底下咧，其實佢就屋企有個親戚，即係好親嘅家人啦。喺外國翻咗嚟，咁就直情咧係唔明白呢件事咧，亦都唔知佢個背景原來係咁嚴重。咁咧佢就反對。咁啊反對嘅過程咧，亦都係好難去令佢好短時間明白嘅。咁亦都否定咗，或者應該講咧，仲記住佢年青嘅時候咧，即係佢嘅哥哥啦，係好健康嘅。即係記住幾十年嘅，係啦，記住幾十年前嘅嘢。咁變咗咧係有個難度咧，係仲好希望自己嗰個哥哥咧係一個好健康以前嗰個身體狀況，咁樣去套入去佢嘅話題裡面，咁其實令到啲家人好難做咯。咁所以我而家其實想表達係咩咧？就係話，即係家人嘅支持咧，其實佢唔理解咧，係我哋好明白家人好焦慮啊，或者係好想佢做其他嘅治療，但係咧呢樣嘢係個過程係點樣咧？佢要首先要知道嗰個病人自己嘅意願係咩先，即係我哋要尊重個病人啦，自己嘅選擇，因為反正即係我哋係做唔到任何可以干預到個病人嘅嘢，但係個病人應該自己知道自己想要乜嘢。咁佢自己嘅親身個身體嚟㗎嘛，同埋佢自己感受嚟㗎嘛，得唔得舒服唔舒服都係佢嘅決定咯。冇錯，係咁
我舉個例啊，因為好多人唔明白咧，練功有咩好處咧？其實其中一種好處咧就係減痛。咁因為咧，我哋每個人都有一個即係可以自己製造 endorphin， 即係我哋講嘅安多芬。係啦，安多芬咧係腦內嗎啡嚟嘅。咁如果喺患疾嚟講咧，譬如癌症嘅末期咧，應該喺醫院上面咧對付呢啲咁樣嘅痛楚啦。病人咧係只可以接受到呢種嘅治療咧，就係打嗎啡啦，或者嗎啡貼啦咁。咁但係個病人咧係可能開始就已經迷糊啦，同埋會繼續即係越打越多，同埋係縮短咗佢嘅生命個時間啦。咁同埋呢個仲有係嗰個冇生活質素啦。咁如果識練功咧，有個好處就係自己製造腦內嗎啡咧。原來係自己製造嘅咧，就第一唔會毒親自己啦。咁腦內嗎啡咧係毒過打入嚟嘅嗎啡5至6倍，但係唔會傷害身體，反而咧係會將自己身體裡面唔要嘅，譬如病菌、病毒啦，同埋呢個癌細胞咧，都可以咧係減痛嘅。即係身體就算有啲其他嘅，譬如舊患啊之類咧，都會喺練功嘅時候咧會減痛嘅。咁呢個係一般嘅治療做唔到喺自己控制嘅情況底下去做噶嘛。咁所以我哋係教自我康復嘅一個其中嘅條件，就係個病人係識得可以自己對痛症都有個好大嘅改善嘅。咁好似呢個同學咁咧，佢喺屋企譬如瞓得唔好咧，佢喺我哋氣場度咧，佢練下練下又瞓着，佢都有覺瞓。係，所以佢又好乖咁，成日都翻嚟。係有一種吸引力啊嚇！即係喺度。佢可以得到佢想要嘅嘢，咪得咯。係好，先提翻啲聽眾先。嚟緊嘅免費健康講座，當然對頭先嘅院長所講，即係亦都係我哋課程入邊會教嘅太極五行功啦，會有進一步嘅分享啦，同埋讓大家認識多啲。就好似我哋今日嘅主題啦，唔係淨係你去咯，我哋好希望你可以同埋身邊嘅朋友啦，或者你屋企人都等佢哋認識清楚你而家做緊啲乜嘢，或者甚至乎佢哋都有興趣，大家一齊向住呢個健康嘅目標進發嚇。4月12號嘅免費健康講座，有興趣登記咧可以打28661768 28661768，或者 WhatsApp 咧就係94098168 94098168。